welcome you on behalf of the Faculty of Arts this evening. It's absolutely my privilege to be able to welcome Mr. Chan and all of my colleagues and the students who are here in attendance and our guests. We are extremely honored, of course, to have this award-winning film director here with us, Fruit Chan. He is personally one of my favorite film directors, internationally renowned, and he is here joining us as part of the University Artist Scheme. And he will discuss his latest works with us tonight, as well as I believe you have some retrospective questions for those of you who might be more interested in his works, such as Made in Hong Kong, Durian Durian, and many more, as well as his newer work. The Midnight After, which we will talk about in detail. Some people find it quite enigmatic, I know, but we'll get the truth of it from the source tonight. Now, for our students in particular, this is a wonderful opportunity for you all to engage in a creative dialogue with someone who's done so much to draw international attention to the film industry here. And I hope that his experience will allow you to understand the industry more and the arts situation in Hong Kong more. So thank you again for sharing your time and knowledge with us, Fruit. Now, Fruit Chan, as you may know, joins other distinguished artists who have all made outstanding contributions to their particular fields. They include many people in the Hong Kong film industry that we've had here over the years, and this year in particular, I want to just draw your attention to our other artist in residence who's also be giving several workshops and other activities, John Sham. We also have this year the award-winning cellist, Trey Lee, acclaimed poet, Henri Cole, and the directors of the Innovative Arts and Technology Partnership, ArtStation, Glenn Davidson and Ann Hayes. Now, I would like to express my sincere appreciation and gratitude to the donor for the University Artist Scheme, who's also an alum of our university, Dr. Alice Lamb. It's through her generosity that this event tonight is possible. As you know, our colleague and friend, and I have some sad news, and I'd like to, share this with you all if you haven't heard. Our dear colleague and friend, Dr. Esther Jung, passed away earlier, just last week. And Esther, as you may not know, was a pioneer in the University Artist Scheme, and she's a absolutely, monumental figure in Hong Kong studies. Her book on Fruit Chan's Made in Hong Kong is one of the crowning achievements, I believe, of the Hong Kong University Press's New Hong Kong Cinema series, and I highly recommend that you read this book if you're interested in Mr. Chan's work. It's a fabulous book, and it's difficult for me to believe that she's no longer with us. She was such an important and shining light in our own understanding of Hong Kong culture, society, and creative arts. In any case, she was one of the first to get the University Artist Scheme going, or what would become the University Artist Scheme. Originally, it was part of the Department of Comparative Literature's initiative to bring artists to the campus to interact with students who otherwise might be only engaging with the texts themselves, the films you see on the screen or the literature you may read, but not engage with the processes that go into creating those works, which are so important, really, to understanding our cultural field. So she's initiated this scheme and brought in many fabulous artists and was continued to be instrumental in bringing fabulous filmmakers like Fruit Chan to our campus. And not just bring them here, but allow them to interact with our students in a way that's meaningful and substantive, which does not always happen. So I want to dedicate this evening to Esther Jung's memory, and I hope that we'll all keep her in our thoughts at this difficult time.
Now, let me end by expressing my appreciation to all the people who have helped make tonight possible. First of all, Georgina, who has helped me with my remarks tonight. Thank you, Georgina. And for bringing us all here. The teachers, our moderator, who's going to be coming up in a moment, Dr. Miranda Soto, the students in the Department of Comparative Literature, who will form the bulk of our audience tonight, together with the Center for the Study of Globalization and Culture, which is one of our sponsors for this event. I'd also like to thank colleagues who are here from the Faculty of Arts from other departments, specifically those from the School of Humanities, from Development and Alumni Affairs Office, and Communications and Public Affairs Office for their continuous support. Now, without further ado, let me once again welcome Fruit Chan and thank him sincerely for sharing his time, talent, and experience with us.咁我係司徒薇，今日咧就係幫手介紹我哋嘅嘉賓嚇陳果導演。咁大家對陳果導演其實都非常之認識㗎啦。或者我好快咁同大家回顧一下嚇。咁首先講為咗上個世紀畫上句號嘅陳果。咁大家都好清楚知道就係張美君博士都寫咗專書研究就係香港製造。咁當時陳導演係用一啲過期嘅底片，籌咗8萬蚊美金，組成咗個冇人工嘅攝製隊，然後街上揾啲業餘嘅演員，就拍成呢一部即係轟動影壇嘅獨立電影，然後攞咗嗰陣嘅香港電影金像獎、金馬獎，仲有98年嘅最佳導演獎，同埋亞洲同歐洲好多嘅，包括 Locarno 嘅獎項。咁然後之後嗰年98年。陳果就完成咗去年煙花特別多，係講述一群中年退伍嘅華籍英兵點樣面對97回歸嘅問題。然之後咧，99年就係細路祥。首先佢攞到釜山嘅 Promotion Plan Award 個劇本，然後得到咧日本 NHK Enterprise 21嘅注資，仲有就係Benetton 贊助後期，咁先可以順利拍成。咁呢個973部曲咧，就圓滿完成啦。咁呢個係令到陳果喺2000年咧，淨係一個咁樣嘅系列，就已經可以令到陳果喺2000年咧獲得香港嘅藝術家協會嘅藝術家年獎。咁呢個就係上個世紀末嘅陳果現象啦。咁樣一個新嘅世紀開始又點樣呢？第一年2001年。流年飄飄就以中港關係為香港電影打開新世紀嘅序幕，而且咧係獲得香港電影評論學會選為最佳嘅電影，香港電影金像獎係最佳嘅編劇。第二年2002年，香港有個荷里活咧就攞到金馬獎嘅最佳導演，哇！連續5個大嘅片，然之後咧陳果就好似呢一段時間就去。再揾講香港故事嘅方法嘅咁，即係陳果導演閣下同埋王家衛呢啲大導演咧，就好似有一段大時間相對沉靜落嚟。嗰陣其實係諗緊咩咧？除咗係電影低潮之外，即係好似連續拍咗5部咁，即係可以話為我哋總結香港成個時期嘅一系列電影之後，咁要重新講香港嗰陣，你係諗緊乜㗎？其實我一路都喺度嘅，冇走過。不過其實當我拍完《流年飄飄》同埋《香港荷里活》之後咧，其實我就想拍埋《妓女3部曲》嘅，而且我劇本已經有啦，但係咧都幾反動下嘅，叫做《紅色娘子軍》。咁呢個咧一拍出嚟咧，你知紅色娘子軍係中國大陸嘅國寶嚟嘅。咁我當時點解我要諗紅色娘子軍咧？因為當時我又去蘇聯啊，又去東歐參加好多電影節，發現咗每一個大城市 even 巴黎、英國都好多呢啲前紅色政權後
現代嘅一種現象，就係、延續咗呢種即係妓女四處漂流啦嚇。咁我覺得呢個唔單單只係中國問題嚟嘅，基本上紅色政權都有呢個問題嘅存在。所以咧，我嘅野心就大咗，就唔係話單止拍一個香港或者中國現象，想拍一個世界現象。咁但係咧，去完蘇聯有一次，因為我去嗰邊做評審電影節，咁啊順便傾完之後，發覺咦唔係好穩陣喎，因為佢哋嗰邊嗰啲黑社會好勁，即係我就放棄咗蘇聯拍。但係蘇聯咧，你知唔知佢嗰個輸出嘅妓女基本上都好勁嘅。你喺中國任何省份都睇到㗎嚇。冇講歐洲啦，咁呢個可怕現象咧，就變咗有一種威脅性，即係佢有集團去即係控制啦。咁有啲嘢咧就話原來唔可以掂㗎喎。咁唔可以掂之後咧，咁我哋當然我未受到正面嘅威脅，但係 feel 到好多製作公司都叫我哋盡量小心啲，因為呢種中國都還可以啦，因為我哋即係喺香港拍都冇人管啦嚇。但係如果去到世界性嗰啲就有啲危險，咁變咗嬲尾咧，我話我唔拍住，我就將嗰個古仔咧就收埋。咁當然今時今日，如果你問我係咪可以再拍咧，咁我又覺得時間過咗呢種現象咧，雖然仲喺延續緊，但係已經冇以前咁旺盛，即係大家已經 going steady 啦，大家都明啦，所以咧。呢種現象就冇話當時我拍嗰種時代感好強烈啊！畢竟過咗10幾年，呢種紅色嘅信號又淡薄咗咧，成個社會走向一種市場經濟嘅時候咧，紅色嘅現象反而就真係冇咁擾攘啦。咁變咗你知啦，我哋拍電影嘅時候，有時會同個時代同步一齊去令觀眾有所感覺。有所共鳴，咁呢個有啲嘢創作就係咁奇怪。當時你唔拍嘅時候咧，擺淡咗，擺耐咗咧，反而就慢慢就又變質。咁其實我而家唔係話唔拍嘅，不過我又諗咗另外一條路，將來都會拍嘅，有機會拍嘅。順便提一提啦，其實所謂嘅其實。我當時拍完呢幾部戲，突然間咧沙士嗰年開始嚟啦，因為我拍完《人民公廁》，我都好明，我都好印象好深刻。《人民公廁》當時喺大會堂電影節上嗰陣時咧，全部戴住口罩嚟睇嘅，即係每個人戴住口罩嚟睇，好鬼壯觀嘅。咁呢個都係香港即係好嘢喎！你咁勁，你都及到睇呢部戲啊，即係嗰種現象。咁但係拍完呢部之後咧，因為人民公廁真係幾 indie 嘅感覺嘅，佢唔需要有咩市場，嗰個係韓國投資嘅。但係我拍完呢部之後咧，我反而覺得其實呢一種市場喺嗰個年開始咧，咁上下嘅年份開始，2002、3年，全部都萎縮啊！即係叫做 art house 嘅電影咧，個 market 都好低潮嘅。咁你知啦，我哋香港導演要生存噶嘛，我唔拍商業電影啫，我都要拍一啲叫做有市場嘅電影 ，even independent 有 art house 都好啦。其實我嗰啲戲喺 art house 電影又唔算係 art house 嘅，因為佢都好有娛樂性，我都唔知點分你。不如你講 local 少少，可能仲貼切啦。即係 local，因為我唔會喺任何大嘅電影節會攞獎嘅，因為我拍嘅係。即係 entertain 我自己嘅，我覺得過癮就拍嘅，我唔會去搞到呢部電影要一個 shot 啊，即係玩呢啲我就未去到嗰種，我又未必想玩嗰種。咁變咗咧，我係真係拍一部戲我就去遊世界，見世界好多電影人。咁但係問題，如果我冇 market 嘅話咧，我好難喺香港做落去。呢個好老老實實都係有計算嘢喺入邊嘅。咁呢個計算咧，當然都係我哋入主流電影圈一路學識嘅一種叫即係市場上嗰個生存嘅殘酷性即係好殘酷噶嘛。你要冇回收
咁你點繼續拍落去？因為你知 indie 片同埋art house 片基本上冇任何人肯投資嘅，係自己做。咁當然如果你做得好，歐洲有好多基金可以 support 你。我細路場嘅其實就係 NHK 嘅基金，同埋其實法國基金都有。過去嗰幾部戲，《榴蓮飄飄》基本上係 Canal Plus 係咪啊？即基本上係 fully support 㗎啦。其實係我拍完佢先俾錢嘅，唔係即係佢俾錢我先拍嘅。我等佢俾錢拍就死啦。嗰啲你傾合約都有排傾啊，所以冇嘅。我所有嘢係唔傾嘅，所以嗰啲投資者對我都冇計，因為點解咧？佢寧願你做王家衛2年拍一次、3年拍一次，等即係形成咗個觀眾嘅期待性啊！大佬，我未買呢部戲都未發行，你又拍咗一部，咁你叫人點睇啊？佢哋都好慘嘅。但係我哋香港又唔得喎，我哋香港個生存空間好細。所以喺呢一方面，我點解停咗咧？其實呢個理由好大，令到我唔拍住個市場係基本上。但係問題，我係咪可以學其他商業片咁走去拍商業片咧？其實我有少少堅持，但係堅持嬲尾都衰埋。我就走2008年，我就走咗荷里活拍咗一部鬼片。話呢個即係嗱，呢個當然每個成功者，我唔算係好成功啦，即係我算係少少嘅。叫做出少少名，但係咧要講失敗咧，我呢部真係人生污點嚟嘅，就喺荷里活拍呢部戲。咁算啦嚇，我哋。但係唔係喎？呢個污點係非常清晰嘅喎，你係知道呢部戲會死嘅喎。冇人拍戲會覺得你會拍一部死戲，我真係忍住佢好，我就拍一部屎戲俾你睇嘅喎。咁樣。想證明點啊？冇證明㗎，證明話你想我拍屎戲，我咪拍俾你睇咯。所以你唔好再揾我做呢啲嘢啦，咁樣係。唔係，因為呢個世界原來咩叫與人不淑咧，就係呢啲啦。因為每個人都想有一種野心，擴展自己嘅一個即係世界又好咩都好啦嚇。咁有人荷里活有人揾你去，咁你拍唔拍？梗係去啦，係咪？咁其實之前都推過幾次啦，不過嗰次佢又講到好誠意咁，傾好耐，終於一去你就知死。原來荷里活咧周圍都係 producer， 你唔知佢個 level 有幾高。你唔知佢係乜水，咁變咗咧，你一去就應承咗，咁你就知道，你就知道呢部嘢係咁噶啦。其實失敗咧係有跡可尋，唔係冇跡可尋。呢啲我哋抹咗佢。冇得抹嘅，呢啲一世嘅污點嚟嘅。咁咧，你都好極端喎，紅色唔拍咧就變黑色咯。嗱，你2004年開始啦，即係由呢個3更2餃子開始咧，你就嘗試用啲好詭異嘅色彩咧，去做載體，去再講香港嘅中港關係嘅故事啦。咁然後哇，差不多10年之後啦，就到2013嘅迷離夜奇幻夜嘅時候，尤其你拍嘅驚蟄啦，咁就嗰度即係打小人打得好硬啦。咁然後咧就到2014年嘅那夜凌晨，我在上旺角開往大埔的紅 van 嚇，咁樣咧就毫無置疑咧，你選擇咗驚慄啦、懸疑啦、詭異呢啲嘅類型片，去作為最適合講當下香港狀況嘅載體嘅。咁嗰個時候其實我覺得係真係捉中要害、捉中重點嘅。咁係咩驅使你重新咁樣講香港嘅故事呢？即係好重口味嘅嚇。咁其實我都知嘅，你香港製造啊，去年煙花特別多啊，香港有個荷里活呢，都有好多啲比較詭異古怪嘅嘢，即係譬如去年煙花特別多，劈咗個後腦仲可以周街行㗎啦嚇。咁然後香港製造其實都係好多鬼嘅嘢啦，你個香港係充滿鬼魅嘅嚇。但係今次即係紅 van 咧，真係變本加厲咯。點解而家嘅香港要咁講法？其實呢個就係其實有啲，我覺得因為我做副導演出身嘅人咧，都有少少我冇關錦鵬咁有堅持性喺某啲程度上。因為其實你綜合關錦鵬嘅電影嚟講咧，佢反而如果你現今用一種語言去話或者形容詞，佢真係拍緊 art film。佢先係真正嘅 art film，因為我唔係，
我太過照顧老闆嗰個感受或者市場，令到我所有電影呢，其實某啲程度上係模棱兩可嘅，你可以咁講。但係模棱兩可之餘呢，我反而當然我都有開竅嗰日。其實我之前拍香港製造之前，我拍過2部主流戲，因為我都係主流成長噶嘛，一路咁跟過嚟，咁叫你拍啦。咁但係問題嗰陣時，你拍嘅過程中，完全係 follow 咗呢個好傳統嘅工業入邊嘅嘢，你冇機會去表現自己。當然我嘅好處就係因為我知道自己嘅不足，我喺我成個成長過程中，我一路都有睇電影節啲戲。嗱，你冇話呢樣嘢唔好啊，即係呢樣嘢就反而係我嘅一種指導思想。呢種指導思想即係話，我睇人哋點樣拍。譬如我試過，我睇夏海賢嘅一部戲，睇食飯啫，翻到去啲導演問我：你睇咩？我睇夏海賢。我話：咦，你好藝術喎！咁嚇咩叫藝術？我都唔識。咁話不過我覺得佢拍食飯同你拍食飯真係唔同，即係好好睇，好有嘢。唔知點解你硬係剪嚟剪去，剪到亂世大龍，shot 刀啊，好靚啊，快節奏快。咁呢個係我唔知係咪我反叛嘅源頭啦嚇。如果係反叛嘅源頭呢，咁香港製造就因為咁樣而生出嚟㗎啦。但係香港製造嗰陣時呢，我完全又唔知點拍過。雖然我睇過無數嘅日本新浪潮、法國新浪潮、意大利新浪潮，所有新浪潮我都睇過，但係可能呢啲就係叫做潛移默化啦嚇。所以當我決定要拍香港製造嗰陣時，我就話我試下自己全部一次過拍，自己投資自己乜都做，總之講掂咗啲友唔使收錢就拍啦咁樣。咁有人聽喎，嗰輪又可能電影界又執地啦，咁拍咗。嗱，呢個就係開竅嘅時刻。其實我拍完咗香港製造，因為拍完香港製造，原來你發覺我去咗好多影展啦。咁當然你原來咧發現一樣嘢咧，你堅持咗你嘅所謂嘅你想要拍嘅嘢，而嗰樣嘢主要係你自己出自你自己內心嘅話咧，原來呢樣嘢咧，今時今日睇完咧都覺得仲睇得住嘅，仲好睇嘅。但係如果你 follow 到人哋嘅嘢咧，我話俾你聽，你係唔襟睇嘅。所以我拍完香港製造之後咧，去到世界好多影展，20幾個影展之後，其實拍一部戲我教你哋，琴一期拍一部戲可能得㗎，你去遊埠都得啦。所以我嗰部戲咧令到我大開眼界，我可以接觸無數世界各地嘅年青人或者 indie 導演、art house 電影都好。咁呢個咧就係令到我開竅啦。原來呢種戲你喺香港揾唔到 market 嘅喎。雖然佢當時都好轟動，因為冇人講嘛，冇人講關心政治啊嘛。咁但係咧，我嗰次之後咧，我實在就開咗竅，跟住我一路 keep 住我拍。但係都有失敗之作嘅。其實失敗之作最失敗嘅之作咧係邊部咧？反而係《去年煙花》，因為《去年煙花》咧當時劉德華公司要投。咁嗰部戲嘅最大嘅命題就係話，本來係演員要做嘅，揾演員嚟做，但係後尾投資過大就反而就冇啦，去翻你自己揾新演員做。一新演員做嘅時候咧，就界定唔到佢究竟係屬於商業拍法啊，定一個我自己嗰個風格嘅拍法咧。呢樣嘢係有少少糾纏咗我令到我幫佢拍嘅時候咧係有問題嘅。但係當然。夠膽拍都算係 OK 啦嚇，但係成績嚟講對我自己嚟講係偏歪咗。反而去翻細路場嘅時候咧，我又去翻我自己最擅長嘅嗰種路線，或者自己對香港嘅情懷啦嚇。咁拍細路場嗰陣時就生出一個流連飄飄啦。當時喺旺角嗰種哇，而家嗰種生態改變晒。如果唔係咧，我話俾你聽，你都唔相信。你再得閒攞出嚟睇下，我即係當時嘅旺角係咁樣嘅。不過朗豪坊衰啊，朗豪坊改變晒成個生態。跟住拍香港荷里活，香港荷里活又用翻我自己最擅長嘅幽默啦，黑色幽默啊，咁拍出一個主流或者應該叫主流都拍唔到嘅一種視野啦。細路場都係啦嚇。
跟住就開始話拍賣人民公廁，開始就係啱啱我所講嗰樣嘢，成個市場個走法完全唔同咗。我自己就將我自己撳咗嚟，但我冇走到，我一路做咗好多 research， 甚至係即係知道即係香港仲有咩可以做，即係當時係有一種有少少休息嘅狀態去諗呢樣嘢。咁但係一方面我又幫好多年輕導演做監製，做其他嘢啦嚇。咁你個助理話你勁搶報紙嘅喎，佢日日都要幫你搜集好多了解香港狀況嘅嘢。咁呢樣嘢係我其實做咗編劇之後，或者做咗導演之後，唔改變嘅習慣啦。譬如我中意，因為始終都係創作啦，因為創作好需要好多資源或者資料去搜集。咁我睇到好嘅，譬如文章啊、副刊啊，或者好嘅報紙新聞，我都會剪落嚟。到而家都冇改啊，但係當然好大沓咯，都其實冇睇嘅。睇完之後，咁但係網絡小説點解你又走去睇？嗱呢個經濟咧，唔好講經濟，講餃子先。餃子其實係第一部以香港嚟講算係香港故事啦，或者叫做商業電影啦，因為始終佢用咗明星去做，咁用咗明星做，啲人咧當商業電影嚟㗎，所以阿關嗰陣鵬就有呢個着數啊，因為佢部戲都用演員做，就冇人批佢叫藝術電影。咁其實餃子揾我拍嗰陣時咧，sorry， 我同阿 Peter 講，我話 Peter， 喂，你揾我拍呢啲，你驚唔驚㗎？佢話驚咩啊？佢話好多人話我係藝術導演嚟㗎。我話你話知你死啦咁，但係我都唔係即刻應承嘅。其實我就話：喂，你都要過到我嗰關啦。不如俾啊！嗰陣時其實部戲唔係我拍嘅，係劉偉強導演拍。但係劉偉強突然間咧走去拍《頭文字 D》日本，所以咧咁因為簽咗3地嘛，韓國、日本同埋香港。咁我就話你不如俾劉偉強個劇本俾我睇啦。我話對唔住喎，佢未寫嘅喎。嚇，未寫啊？咁我點拍？咁你自己揾得唔得？咁我就揾，我揾咗幾日之後，我就叫阿 Peter 話：你俾1個星期俾我。如果我揾唔到呢，我就寧願唔拍啦。即係揾唔到適合我就唔拍。因為你知香港嘅鬼故大把嘅，同埋呢全部都係臨時就招兵買馬嚟度到出嚟㗎啦。即係差唔多7日先嚟喎。但係我唔制，我就叫李碧華俾小説俾我睇，所有嘅短篇。咁啊，李碧華就介紹我睇佢所。其實我睇漏咗一個叫餃子嘅，我睇晒咗話：喂，李碧華唔得，唔啱嚇，唔係話咁。你有冇睇過餃子啊？有呢本咩？其實我執漏咗一本，翻去重睇，睇完之後我話得啦，拍得。就係餃子就因而誕生嘅。但係拍完餃子之後呢，其實部戲算係成功，因為喺外國好成功，賣片好賣，因為啲外國人睇完你啲中國人食餃子嗰啲嘢呢，即係呢啲叫做東方文化嘅時候呢，就呢個極之有獵奇性喺度嘅，所以藝術電影都有獵奇性，商業電影都有獵奇性。獵奇性其實都係講穿一個笑話，就係文化衝突啊，好唔好啊？即係我哋靚啲嘅形容詞咯，好唔好？文化衝突嘅戲呢，永遠吸引人睇嘅。咁餃子非常成功喺外國，佢想叫我再拍幾部，但係我又覺得我可唔可以唔拍住啊？唔拍住，咁我就一路我就冇拍，咁就接咗荷里活嗰部戲啦。去完美國翻嚟就哇，真係痛苦啊！跟住我都話你即係做一樣錯事咧，就衰3年啦。我哋自己講啊，嗰3年基本上我唔拍，唔想拍戲，唔想拍戲。經濟同去年櫻花，唔係去年櫻花，那夜凌晨基本上係一個偶然嘅。咁又恰恰呢個偶然咧，又同香港嘅時勢好吻合。而呢個吻合咧，令到我覺得係冇第二個人拍啦，俾我拍啦。本來唔係拍經濟嘅，拍另外一個故事嘅。
咁入邊有個人物就撞咗另外一個故事入邊啲人物。咁阿李碧華就話：你試下經濟拍唔拍到？我一攞過嚟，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短片啊？原著嘅短片其實原著短片唔係咁嘅。咁我就得啦，俾我拍啊！咁我就自己寫，寫完之後就好容易拍到。其實拍完咗之後，有人叫我剪走梁振英嗰場嘅。我話喂，我話梁振英嗰場幾好睇啊！我唔係講政治啊，我用人性嘅角度，佢俾你哋嘈得咁勁，去靜雞雞去問阿婆問阿米，叫人打下小人，咁都好合乎人性嘅要求，咁幾好睇啊！所以當時就出嚟反應就好大啦。咁呢個當時你話有冇政治嘅考慮呢？其實我真係冇嘅，係純粹係幽默嘅角度，同埋用人性去諗佢嗰個感想。咁紅 van 又係好巧合，紅 van 係應該係11年13年就好轟動，13年係咪13？係12年 ，sorry，12年好轟動。當時我個監製就俾我睇，哇！你睇拍唔拍得？我一睇完其實好 commercial， 我話拍得啦。跟住不如你拍得唔得？我以為佢俾我就俾我俾意見啫。我話拍得啊，好容易拍啫嘛。咁我話你拍得唔得？我話我拍又唔同噶咯喎。點唔同法？咁你咪寫俾我睇下咯。咁其實之前嗰兩稿咧係一個幾商業幾正路嘅一個 script 嚟嘅，即係一個正路。咁俾到我寫，我消失咗2個星期，即係失蹤咗2個星期，我就改咗而家你哋睇到嗰個版啦。咁當然呢個版就即係我用導演嘅角度啦嚟講，應該係咁樣嘅。無論你寫咩古仔或者寫咩改人哋咩原著都好咧，其實最大嘅功能，我最希望做到就係話將人哋嘅嘢變咗我自己嘅嘢。當然我自己嘅嘢就永遠唔會甩啦，一定係自己。如果改編小説，最大嗰個功能就係要令到人哋嘅嘢變到自己嘅嘢。所以去到嗰個 moment， 我已經唔理你有冇原著嘅精神㗎啦。所以當然呢部戲上嗰陣時，有啲年青人都頂唔住㗎，佢都覺得唔好睇喎。我話你10年後睇呢部戲啦，你而家冇睇，因為你而家太唔懂事啦。咁有啲人又覺得有咩啫？即係嗰種，其實真係唔緊要嘅，你自己 OK 咪得咯，係咪先嚇？係咯，即係其實我係呢個雨傘運動之後再睇翻呢，哇！真係好唔得了咯。因為呢嗰陣其實之前第一次睇呢，我特登係想睇咗出戲先睇嗰個網絡小説呢，唔好俾佢影響咗睇嘅時候嘅感覺啦。你睇過唔可能？即係我睇你出戲先，然後先睇小説。因為我係諗住真係想等埋出戲我先睇小説。咁然之後呢，就發覺你喺嗰啲17個人裏邊呢，你做多咗好多功夫嘅，俾個小説多即係角色嗰啲描述啊，同埋你放咗個問米嗰個女人入去啦。咁其實同埋有幾個角色其實呢係好覺得係嗰啲香港人嘅寫照嘅。即係譬如嗰個神婆咁，佢以為佢自己好置身事外，但係其實佢係泥足深陷喺裏邊，係嘛？咁然之後呢，你寫個白粉仔啦，就係最 wing 嗰個，但係其實又最清醒嘅。咁然後即係人，即係網上都講啦，我都識即係同你 download 你啲嘢啦，就係呢個任達華嗰個角色。咁其實人人都話係梁振英嚟嘅喎，即係嗰啲咧曾經威過，冇咩能力，但係中意講到自己好有能力，咩都死撐，都係好典型嘅香港人咁。咁即係呢啲角色咧，其實大家睇嘅時候咧係冇辦法唔對號入座嘅。咁而且我係覺得，因為即係呢段時間咧，我都寫緊關於你嘅嘢啦。咁我亦都睇張美君博士寫陳果嗰本書。咁然之後咧，其實佢住喺中大嗰頭，大埔嗰頭。咁所以咧喺雨傘運動嘅時間咧，我就成日都係啦，所以就呢個題目啦。我咧就係從 MK 去獅子山下去大埔，
咁經過嗰度其實係諗起我同事，又諗起你嘅電影咁樣。咁然後翻轉頭我再細心睇呢，我就發覺其實你呢出戲呢係另外一種類型片嚟嘅，即係以前香港電影係唔會咁樣嘅。即係你話嗰啲懸疑驚慄又唔係咁嘅，鬼片又唔係咁嘅，科幻又唔係咁嘅。然後呢，仲要賣個關子有下集嘅，即係香港市場呢係冇人夠膽收起咁多嘢唔俾你呢，就算㗎啦。即係冇人拍一個電影係，即係就算拍續集呢，佢都係唔會賴低咁多問號去停嘅。所以呢個係超乎我哋好多類型片個想像咁去拍。咁其實你嗰陣點樣諗呢出戲？點解喺嗰陣嘅香港你要咁拍呢？嗱，我消失嗰2個星期咧，基本上就重整香港近呢幾年嘅變化嘅一個即係重溫啦嚇。呢個重溫咁大家都明啦。香港最近發生咩事大家都明啦。其實過去發生咩事大家都明。其實以前呢，我對年青人嗰個寫法有少少偏激嘅。咁當然都有好㗎啦，但係寫嘢一定係寫壞先好睇㗎嘛，通常。咁但係我睇過而家年青人嗰個轉變呢，我又覺得，咦，又好似有啲希望喎。咁當然電影嘅寫法，因為我不嬲唔係今日先至有呢種諗法嘅，因為我自從香港製造之後呢，其實我知道原來一個電影對社會有啲描述，或者有啲包容，或者有啲概括呢，都有佢個存在價值嘅，唔係一味商業搞笑。咁當然呢個世界係公平嘅，咩人都有，咩戲都有，其實係香港嘅好處。咁我就其實將呢樣嘢，其實重溫翻香港製造嗰時，你將呢樣嘢升華咗佢，就你要狠狠地講出而家香港係咩現象，用咩方法去寫。咁我哋通常嘅工業做法呢，一般我哋寫完咗之後都會同，因為其實佢個小説嘅人物寫得好少嘅，個 background 冇 background 嘅，總之嚟到就係講完就你又唔知做乜。咁但係呢個過程中呢，我哋同演員每個演員都會傾交流下，就係話，喂，你用咩人物去即係代表性啲嘅呢？即係你能夠演出嚟或者寫出嚟會比較好做呢？咁每個人呢，我哋都有一個對象嘅。咁你講得啱啊！其實梁振英都有講嘅，因為香港其實你睇過咁多年電影呢，有啲人物梗係聲大夾冇準嗰啲呢，又係死撐嗰種呢。咁死撐唔係一個特首嘅性格喎，其實全香港任何人都死撐嘅喎。我唔知香港人點解咁死撐啊咁樣。咁呢個都係我哋全港人嘅性格嚟嘅。咁呢個撐咪撐得啱咯。你有黃姐撐咪撐起咗佢咯，即係咁解。所以討論係必須嘅，我哋演員嗰個討論係必須嘅。所以阿 Sam 嗰個角色其實係全創作啦，基本上係咪全創作？哦，唔係，佢唔係全創作，佢成個後邊個過程係一個全創作嚟嘅，即係除咗吸嘢之外，基本上係一個新嘅寫法。咁阿紅姐嗰個全寫啦，嗰個就討論出嚟嘅。Yuki 嗰個就加多 layer 俾佢啦，因為又唔想喺第一集講到咁清楚。其實唔係嘅，其實我哋到 ending 嗰陣時咧，我哋拍我寫嗰陣時咧。其實呢個始終係一個商業片嘅一個去法嚟嘅。不過到我手之後呢，梗係我要希望喺商業片嗰陣時加咗我自己個人嘅嘢啦。即係啱啱我之前講，我點樣將人哋嘅變咗我自己嘅時候，其實我知道有好多學者唔 like 嘅，因為你只要拍一個商業片啫嘛，啱，絕對啱。不過我試下用呢種方法去令到觀眾入場，咁你睇唔睇先？即係咁樣，我想 peace 全世界，咁呢個係我嘅貪心。OK，sorry，但係冇辦法，呢個係我對呢個社會嘅一個責任。所以喺呢個戲度，我就加咗我嘅嘢。對呢個社會，我唔知我有冇批
批判性啦，但係我起碼有我個人嘅對香港嘅睇法。其實個戲去到尾咧，阿紅姐、阿 Yuki 同埋嗰個阿芝咧，佢冇 ending 嘅。當時係冇寫到佢有呢種要離開香港，突然間有一種唔捨得嘅心情嘅。但係我拍到一半嘅時候咧，追下我發覺，咦，真係唔得喎！咁樣收尾，咁你逃出咗大埔又點咧？咁呢個就係呢幾年好多香港人思考嘅問題啦。即係你話啊，香港好亂啊，移民啊，或者唔想住落去啊，將來咁走咗又點咧？咁我哋上一代、二代、三代嘅移民，而家都好多回咗流啦。雖然佢哋投訴去嗰邊都係做二等公民啫，咁何況我哋喺香港唔係做緊二等公民咧？咁呢個都係好值得思考嘅。所以個 ending 就變咗而家每個人走之前都有一種念啊，或者思念，或者一種叫不捨。咁加咗呢啲之後咧，成個戲個感情就好又唔同咗。咁呢個係原著冇嘅。咁所以一個戲點解需要導演就係有呢個功能喺度，即係話我哋唔可以照小説寫嘅。我唔知邊個唔 like 啊，年青人又好，咩人都好，你唔 like 我而家咁改咧，對唔住。如果我照原著咁拍咧，你都一樣鬧我，係嘛？咁因為我喺睇嘅時候，即係覺得咧，又是只睇一次啦。咁我覺得嗰陣咧，一出到去一個即係被困空城，然後嗰個咧係你由一個即係 MK，然後去返一個有兩種空間嘅，一個咧就係啲屋村嘅環境啦，入到去嘅大埔；另外一個咧就係大埔墟嗰頭，即係好多街道小店嘅一個大埔啦。咁然之後咧就發覺其實好貼近咧雨傘運動之後，我哋即係離開 MK 佔領現場，回到平常生活嘅時候咧，大家都講我哋要落區，我哋要返去社區等等。咁然後其實你出戲就係咁喎，好似係即係預先知道應該返去社區咁，但係亦都可能係為時已晚嘅一個感覺咯。咁你好寫到而家香港人即係一個曾經滄海難為水，然後我哋返去我哋自己社區嘅時候，香港嘅改變都唔知點做落去嗰種嘅心情。即係如果你睇返嗰出戲嘅，你話係完全好恐懼，又唔係超恐懼。嗰種等待又唔係等待，因為都唔知等乜，然之後又唔知將來點樣，然之後咧就等，係啦，嗰個完全係而家香港嗰種嘅狀況咯。咁當時咧我就即係我一直喺度寫緊一本新書，咁有你啲電影喺裏邊咧，我就講呢個 Hong Kong SAR New Wave， 即係特區新浪潮，即係點樣咧？雖然都係好多導演都係由之前嘅新浪潮啊咁落嚟，但係回應一個完全唔同咗嘅現實啊！即係你話個香港唔同咗咩？又唔係，即係好似你出戲都講啦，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出邊一切正常，香港已經唔係香港，又好似好一樣個香港，但係又好似好陌生嘅香港。咁其實你出戲就係啱捉中而家呢個狀態。咁續集點算啊？咁而家呢個雨傘之後變化就一定有㗎啦。呢個任何一個社會嘅進展咧，冇變化係假嘅。咁當然香港係特殊啲，個變化就有啲少少唔同其他國家啦。其實要講呢啲咧，咁當然我照原著去諗嘅時候咧，個 ending 係唔 work 嘅。個 ending 佢一路就去就去咗咁我點解又翻九龍去咧？其實個戲啦，嗱呢啲又係一個即係寫電影嘅時候咧，我哋注重劇本上面嘅一樣嘢，就係話，因為其實我拍嗰陣時好鬼大劑嘅，拍咩咧？即係譬如話香港你大埔冇人嗱，其實個主場喺大埔啊嘛 ，suppose 啊，香港咁多人嗰陣時又唔拍喎。又唔怕冇人喎？點解呢？如果呢部戲去到外國，外國人一睇呢，大埔冇人有咩問題啊？我哋嗰條街夠冇人啦，
所以呢個係好大鑊嘅 contrast 嚟嘅。所以我發覺，喂，旺角彌敦道冇人先至勁啊嘛，或者叫做銅鑼灣冇人先勁啊嘛。喺外國人眼中冇人，其實好正常。我人口咁少，我去烏甸尼去歐洲，條街真係冇人㗎。你嗰度拍啦就發達啦，唔使日日趕人添嘛，係咪先？但係唔得，所以咧我嬲尾都覺得一定要有一次表現下香港旺角冇人，或者甚至香港冇人。所以咧呢個係我最初衷嘅表達方法，就話不如由九龍去大帽山得唔得啊？其實係得噶嘛，大家知啦，香港邊度都得噶啦，四通八達。咁呢個戲咧先變咗由九龍出去。咁由九龍出去又符合咗兩個角色，阿雪哥嗰個角色同埋阿芝嘅角色都係九龍人嚟噶嘛。咁九龍人我都想知下九龍發生咩事喎，係喎。咁呢個就係我好期待下集點樣咧。咁其實我哋本來諗住今年拍嘅，咁但係今年香港嘅變化咧。即係舊年年尾開始啦嚇，應該叫變咗好多人。呢個變化令到成個劇本要發覺唔同咗，因為你知我哋想喺個電影表達一啲社會嘅發展又好變化又好，始終都要同步或者叫做適合，或者叫做領先啦嚇，冇領前少少啦，你跟個尾又唔得，個變化令到我哋太快啦。所以而家嗰個，尤其是而家香港變化到成為一種非白就即黑或者即黑非白嗰種分別咧，就令到佢唔係咁有趣啊！因為一年前大家就住你關心政治咩又唔係，你唔關心政治咩又唔係嘅時候咧，反而你將呢樣嘢去升華咗佢，部戲嘅成功咧，令到我覺得香港人先至真正第一次踏入咗一種叫關心啊香港啦嚇。以前關個鬼事咩？大家都係過客，你哋爸爸媽媽都係過客，諗住一路做去第二度，點知住落啊咁啊一路做。大家對香港嘅關心其實老實唔係呢幾年嘅變化，你哋唔一定都唔會擺咁多心落去㗎啦。呢個老實啦。咁，但係而家既然分得咁明嘅時候咧，啱啱我講過個趣味性就冇咗，所以咧我哋劇本上遇到好大嘅障礙，就係話，咦，應該點寫咧？嗱，呢個就係一個突然間個社會令到呢部戲有少少擠提或者滯留嘅一個過程。咁我啊希望佢年尾咧就會有，而家其實我哋喺度構思都七七八八㗎啦，即係話。不過呢次我話俾你聽，如果真係拍得成都好大鑊。乜嘢好大鑊？唔係成個劇本唔會跟嗱，我唔知有冇 fans 喺度咧，唔會跟第二集嗰部小説㗎啦。跟唔到㗎啦，而家香港。其實第二集都冇乜人中意睇，我知道麻麻地嘅，所以跟唔跟都唔重要。不過跟我啦嚇，跟我睇。咁其實即係你頭先都講得好清楚咧，亦就話而家呢一代嘅即係主要睇電影嘅都係年青人啦，80後、90後咧，其實佢哋即係回應現實、睇現實嘅方法咧，同80、90年代拍新浪潮嗰啲即係嬰兒潮嗰代嘅人嘅導演咧，佢哋個對現實個世界觀咧係非常之唔一樣啦。你都講而家。其實呢幾年嘅轉變嚇，呢個每個時期都有嘅，令到佢哋即係你可以話關心社會都唔係，即係嗰種關心都唔一樣咗啦。咁而且你呢出戲咧，其實真係好，同埋即係一系列嘅即係麥倫倫嘅殭屍又好啦，即係你嘅迷離夜啊等等嗰啲電影都好啦。其實真係好似夠膽死，即係香港電影從谷底彈翻起之後，夠膽死扎根本土，即係直情係可能大陸市場都冇乜希望㗎啦嚇。咁樣去拍法，我哋送咗審，直情唔使諗啊。係咯，即係咁樣拍法嗱，又問到你唔識答，又好關心香港嘅現實啦，又其實都入唔到大陸啦。咁樣拍法嘅香港電影回應而家我哋當下問題，咁其實你覺得繼續落去香港電影係咪都會有呢種嘅膽量呢？
仲有幾多人夠膽死咁樣呢？你呢句説話就唔使本嘅。係我真正投梗係唔使本啦資嗰啲就唔係咁諗㗎啦。其實我哋都有自己嘅先天問題嘅。其實拍呢部戲嗰陣時，我已經盡量拍到最平㗎啦，因為我知道佢嗰個 market 係真係唔大嘅。尤其是香港，你超過700萬嘅港幣嘅製作，基本上你係拍唔到咩出嚟。咁呢部戲有咁多特技，有咁多即係人物啦，咁基本上係好難嘅。所以我拍嘅過程中，我都盡量將個 budget 用最平嘅方法拍。咁但係問題呢，我哋遲早應該咁講嘅，我係好悲觀嘅。我哋遲早會對香港電影送上一首怨曲嘅，不過睇幾時嘅啫。其實呢個都係大勢所趨，因為唔係你退步咁簡單，其實係退步咗啦。咁其他嘅城市嘅電影都起飛嘛，國家都起飛嘛。咁呢個世界唔係就係你喺度玩嘛。當你停滯不前，跟住又呢樣唔拍得，嗰樣唔拍得，跟住市場又萎縮，咁你點同人鬥呢？所以香港電影，因為我哋有美好過，所以我哋今日先覺得可惜。咁呢個就係我喺片尾嗰段詩入邊所反映到嗰個，我係一早幫佢送咗鐘㗎啦。講得唔好聽，其實係悲哀嘅，我覺得悲哀嘅。所以我覺得做得幾多就幾多咯。哇，咁樣咁年青一代啲導演，咁又唔同喎，我啫喎，我唔代表，我唔可以代表佢哋喎。所以我覺得佢哋反而係，尤其是而家拍攝又方便啦，好多嘢方便。我覺得你哋想點，反而冇咁多枷鎖喎。因為我哋最慘咧，我唔可以同佢比啊嘛。因為我一定人哋睇觀眾睇我嘅時候，你一定好過佢先得。你唔好過佢你就渣㗎啦。但係佢哋可以為所欲為，想做自己想拍嘅嘢，反而佢哋嗰個 range 仲可以強過我。最近就開始即係講下你即係將會我哋期待可以睇嘅電影啦。咁最近又有個作家熱潮，女作家熱潮啦，即係許鞍華嘅蕭紅啦。然後你嘅西西喎，不如講下你嘅西西啊。嗱，西西今年國際電影節會上嘅，其實呢個我好早拍咗㗎啦，我應該92年開始拍嘅，我係最早拍完但係最遲上岸啦，因為其實係咁樣嘅，他們在島嶼創寫作係嘛？島嶼定島嶼啊嗰個字，大嶼山個嶼好似係台灣3年前一個專輯。拍得非常好嘅，將當代台灣嘅作家就唔同嘅方法拍出嚟，非常好睇。當時我睇完之後覺得我真係好羨慕啲導演點解可以拍得咁好呢？咁點知冇幾耐突然間個電話嚟，喂，如果我哋叫你拍西西，你拍唔拍？咦，西西即係香港嘅一個作家啦，好多年青人都唔知西西係邊個啦。咁我就話拍啦。其實西西呢，我睇過佢一本小説嘅啫，就係《哀悼乳癌》。哀悼乳癌咧，嗰陣時我因為我寫個劇本講乳癌嘅，我就睇。咁當時睇完都驚為天人嘅，但係又放低咗咯。咁又叫我拍，咦？我話未拍過紀錄片，我又好想拍下。點知一拍就知死啊！原來佢拍紀錄片都幾辛苦嘅，因為辛苦嘅意思就係話佢冇一個好詳細嘅 planning 嘅，即係冇劇本嘅。同埋咧，所有作家嘅藝術都算係藝術家之一啦，都有少少唔係好中意講嘢，即係唔好似我哋導演咁啦。你邀請到我都起碼都噏咗一輪啦。佢哋唔講嘅，你不如睇我小説啦，咁就好難拍。同埋拍紀錄片嘅功能喺邊度呢？就係話你拍一樣嘢會有嘢發生先好睇嘅。譬如你拍一個病人，講得唔好聽，一係你拍到佢重生。因為你拍到佢死，感人，點樣克服呢個癌症？點兩種路都可以拍到好感人，或者拍一個人奮鬥，係咪先？由不成功到成功。但係我哋拍一個作家呢，其實係最慘係冇嘢發生嘅。點啊？啲嘢喺晒度咯，你咪睇小説咯，即係咁變咗係，哇！原來真係好難。
所以但係當然都拍咗啦嚇，希望你哋去睇啦。今年國際電影節會續。 92年開始啊！其實我拍得好快，哦我92年拍完咗之後，92年開始拍咗頭尾拍咗5、6個月啦。咁跟住斷續續又拍咗啲，得閒又拍咗啲咁。哇！所以即係冧埋，真係好犀利喎！92年到而家有啲人我而家已經92年都未出拍世咗3部戲啦。嗰個我啱啱台灣翻嚟，琴晚今日我去搞緊音樂。我都話我拍咁多部，你仲喺度搞緊呢個，我都服咗。當然我拍得太長咯，我拍咗3個幾鐘頭，剪2個鐘。琴日仲喺度討論緊，仲可以剪走15分鐘喎。我唔剪啊！你睇啦，睇得呢啲戲啲人都冚得悶㗎啦，冇所謂啦咁。即係好有先見之明嗰陣就開始拍西西。咁因為好多嘢其實如果而家先拍唔翻嘅，會唔會？又唔係，我就覺得都有少少缺陷嘅，因為佢舊年最大嗰個即係雨傘運動冇擺咗入去。其實我哋都拍少少，後尾發覺點講呢？因為都係過場啦嚇。而其實之前好多反國教都有擺咗落去嘅。哦，西西同呢啲都有關。就係呢個就係一個香港，所以啲人又將我解讀啦。第日唔知點解讀法。唔係，其實西西嘅小説咧，有好多時咧，你今時今日再睇翻咧，其實佢60幾年寫又好，7幾年寫又好，8幾年寫又好，其實某啲時刻好呼應今日發展嘅一個香港所謂嘅近代發展嘅一個趨向。呢個趨向其實最大嗰個就係身份問題，因為西西以前都係幾歲嘅時候啦，都係由上海移民嚟香港。咁當時佢應該都有身受同感，即係所以喺佢嘅小説入邊都有身份呢個命題嘅。而呢個命題延續到今時今日咧，你又唔知點解咁巧合地喺個空間度撞擊翻，又提翻我哋今時今日，我哋香港其實我哋香港面臨最大嘅問題都係一個身份問題啦。而家大家都討論嘅，咁究竟係咩叫香港呢？嚇？咁就係因為呢啲嘢呢，佢有咗少少關聯。咁嗰個西西個紀錄片叫做《我城》。但係我希望你哋睇完之後睇你揾唔揾到咩我最叻就將人哋嘅嘢變咗我嘅嘢㗎啦嚇！你睇睇啊！十分之期待。咁同埋我哋呢個University Artist Scheme 咧，都會同陳果配合，即係佢嘅電影有新嘅電影上嘅時候，我哋呢度都會同步做一啲討論啊等等。咁仲有冇可以講得㗎？除咗西西，將會我哋睇到嘅電影，講唔講得㗎？講得。講邊個啊？即係我哋可以密切期待你。我而家喺北京拍緊一部戲。呢個戲呢，就又係一個小説改編嘅。呢個好偶然㗎，呢個又好偶然發生嘅。發覺我寫10年嘅劇本搞嚟搞去搞唔成，反而呢啲呢，一夜之間，喂拍啦就拍成咗嘅。就係呢個係改編一個大陸嘅小説推理小説，叫做蔡進。咁蔡進係寫咗好多本，喺國內都應該算係有啲 fans 嘅。咁但係佢係編寫一啲嫌疑嘅，有少少灑狗血啦，叫做灑狗血學啊啲，即係嗰啲叫咩啊？即係日本又好，邊度都好嗰啲推理小説。咁但係跟下，我覺得佢都跟得算係有啲都跟得幾好。咁因為點解？佢其實好多年前已經同我講要我拍㗎啦。我4年前喺大陸做一部監製即係電影嘅時候，我已經睇過呢本小説。當時我想拍，但係當時個版權唔喺我度。咁舊年我喺我喺上海監製一部電影嘅時候，突然間又傾翻，好快就 OK 改啦咁拍。咁但係都幾難改。改完之後，你知唔知我最大嘅問題唔係我自己，最大嘅問題係啲投資者。因為我哋呢啲叫拍過
成日驚我拍藝術片，最慘係驚我拍藝術片，因為你知大陸而家個個都追求票房㗎嘛。咁又同埋我啲戲呢，未係喺大陸做過，又驚拍完之後被禁，即係都幾惹事㗎喺大陸都。我都覺得係咩？哦咁啊，咁啊照做啦。咁你睇完個劇本覺得係咩片咪咩片咯？你唔通我識轉彎咩？即係所以變咗我而家好在我識咗一個叫做好嘅老闆啦，個老闆都信得過我嘅，咁就叫我拍。咁女主角呢就 Angelababy， 男主角呢係阮經天。咁希望佢今年會上啦嚇，希望今年上。但係呢部都算係我第一部國內片，唔應該係。我其實仲拍咗一部《成都愛你》嘅，但係嗰部呢就40分鐘嘅啫。但係嗰部我就第一次受到俾人剪走嘅一個痛苦啦。其實嗰部戲呢，我唔知有冇人睇過咧。你有睇過？嗰部戲都幾得意嘅，一個香港導演拍文革係嘛？當年我喺成都拍嘅時候，其實大家話不如即有人想紀念文山地震第2年，就不如拍一個《成都愛你》，即係有啲叫做冇咁negative 啦，positive 啲講呢個城市。咁當時都幾流行，每個國家都拍啲城市嘅。呢個都4、5年前嘅戲嚟。咁我又拍咗。其實當時冇古仔嘅，拍地震，啲成都人都叫我哋有咩地震好拍啊？我哋已經受咁多痛苦，你又拍地震？咁我哋話我盡量少講啦，大少少啦。人哋真係因為地震嚟拍㗎嘛，係咪？咁我就當時冇古仔，我就同崔健、同許秦豪，韓國導演許秦豪講，不如因為唔係當時崔健已經有咗個古仔嘅，佢係拍將來嘅，即係拍當時地震遇難嘅時候2個小朋友20年後嘅古仔，咁即係將來啦、未來啦。咁我就即刻就話：咦，橫掂都係不如拍一個未來、一個現在、一個過去啦。咁我同許秦豪講，咁我就話剩翻過去同埋現在喎。咁你揀邊個？我懶大方啦，你知香港人你揀啦，讓再。咁佢話：咁我話你現在咯，唔係你拍過去啦。過去個古仔可能過去其實咩古仔都唔知啊。我話我對中國現在都唔認識，點拍過去啊？呢個又好重喎。咁我話好啦，得啦，我拍過去啦。過去其實我又諗下，不如我拍76年啦。1976年，76年發生咩事呢？唐山大地震，毛澤東逝世。其實毛澤東逝世之前，可能仲有一個朱德逝世啊，話都好勁啊！嗰年真係衰到貼地啊！咁當然我一揀咗呢個命題之後，啲國內啲人又驚啦嚇，你香港人拍文革，咁又要話喺北京飛落嚟同我講課喎。咁我係講咗5分鐘嘅故事俾你聽之後呢，大家收晒口啦。咁咩故仔呢？我就唔講啦嚇。跟住我就拍咗出嚟，咁拍咗出嚟呢，其中有一場呢。不過今時今日你睇你都唔明嘅，點解個喇叭 ending 呢？喺個茶館度呢，個喇叭冇聲嘅，但係好多人喺度望住個喇叭，有啲即係我靜咗，我處理本來係喊聲嚟嘅。咁我哋用咗呢2個 shot， 好短嘅啫。其實嗰個 shot 咧係一個 shot 嚟嘅啫，成場係由個喇叭度一路 check out。係200個人喺度喊，咩事呢？就喇叭喺度宣佈毛主席逝世。當時毛主席逝世好勁噶嘛，好即係萬人空巷咁樣喊嘅。咁我成個戲2個 shot， 一個就 check 到由喇叭度 check 到間屋度，個屋度呢，就嗰個女主角就坐喺度諗一諗，佢冇喊喎，跟住起身走出咗去。茶館，我個鏡頭一路 follow 佢出街，咁街度真係好多人喊嘅。咁呢個片呢，當時就 ban 咗，我嗰 part 就 ban 咗。咁個老闆就鬼爭咁嘈啦，咁就走去同佢講嗰個審片嗰個老，即係嗰個所謂局長啊，又睇完之後就覺得
好啦，俾你過，不過要剪走一場，就剪走啱啱喇叭嗰場，嗰2個 shot 剪走咗。咁我話冇啊，我唔知啊，我唔知咩原因。我後尾問咗佢，佢話你同歷史不符，我都呆咗。啊，同歷史不符，我話唔係好多人喊咩？當時真係喊到仆喺度嘅喎。佢話：唉，你唔好問啦。總之，咁啊，大家唔問啦。咁當然我用嗰個處理咧，係我自己先知道。咁呢個咧反而都好嘅。當觀眾唔明嗰時問我 Q&A， 好有用嘅。咁我就解出呢段俾你聽。咁其實成個戲咧，其實佢俾得我拍咧，俾得我過，我已經其實都多謝，因為我成個戲都有主題嘅。講咩咧？講懺悔，廣東話點講？懺悔，係懺悔。懺悔嘅意思係咩咧？其實而家國內都好多人開始有懺悔呢個出現。懺悔其實唔止有呢10年都有，就係話文革嗰陣時，嗰班紅衛兵鬥嗰班所謂嘅對手嗰班人，今時今日佢哋已經60-70歲，或者呢班人開始出嚟懺悔嘅。你覺唔覺得中國係冇仇恨嘅國家嚟㗎？係嘛？係咪有少少違反人性呢？中國係冇嘅，死咗咁多人，嗰啲後輩從嚟唔會復仇嘅，唔係好合電影情節。所以我覺得係違反人性嘅。但係呢種懺悔呢，陸續都好多次喺中國嘅報章又好、雜誌都好啦。其實當時我就係喺一篇文章度立到呢個主題，咁我就用咗呢個主題加入嗰個古仔入邊。其實個古仔就講嗰個即係鬥過嗰個女主角老豆死嗰個男人嘅懺悔嚟嘅。咁我唔知係咪呢個原因，但係呢度佢又冇剪我喎，又 OK 喎，佢又剪咗毛伯伯死咗嗰場啫喎。但係毛伯伯死係好正常，我就唔係好明。所以你今日問我都唔明。但係嗰個戲係算係我拍得比較仔細嘅一部，即係當然有啲嘢玩得過分啲咯，有啲雜技咗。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啲大陸人都覺得呢部戲都幾代表你嘅喎，即係超越咗《流年飄飄》。我話嚇有冇咁勁啊？咁你得閒啊？不過上唔到網啊！呢部戲冇公映，又冇碟睇嘅。電影節做過一次。係幾得意嘅，係唔似香港人拍嘅，更唔似我拍啦。我哋啲咁嘅粗俗人點會拍啲咁嘅咁細微嘅嘢咧？真係唔係好明。不過就真係部戲拍完咗之後，大陸某啲導演都覺得係幾重要嘅一個，因為佢哋自己都拍唔到，唔知點解。國內評論係好好㗎。佢哋自己都拍唔到，當然佢哋唔係佢一定識得比我多啦，但係問題。我唔知係咪唔敢碰咧，因為明知會 cut 㗎啦，會未必通過，所以我都算係 OK 㗎啦，都多謝嘅俾我過，但係因為市場問題，部戲上唔到啦嚇。但你拍咗佢哋想拍但係唔敢拍嘅嘢咯。咁我用咗一個通俗啲嘅方法去拍嘅，我又冇搞得咁高檔，即係用一個好簡單嘅茶館故事講出一個懺悔嘅一個呢幾年都比較常出現嘅一個主題，因為而家好多紅衛兵重新去認識自己嘅時候，當年點，即係大家文革，就算你未經過，你都聽過啦嚇，所以係幾多人受過呢種痛苦嘅。咁我哋由紅色講到黑色，而家講翻紅色，不如我哋俾啲黃色嗰啲人問下你問題好唔好？唔止，應該公平啲喎。黃色、藍色應該都有啊，冇所謂啦。香港可以支持。而家嘅時間開始，可以俾台下嘅朋友問問題好嘛？通常香港人問嘢會慢啲嘅，慢啲。係，我哋俾人撈下先得，俾少少時間大家。唔緊要啦。誒，即刻有啦，即刻有。
你好，陳導演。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啊，就係你頭先都講到話，其實你都係即係你嘅電影都會有一定嘅主流性啦，你希望可以迎合到唔同人。但係其實同時間都聽到你成日都強調，就係你中意將其他人嘅嘢變做自己嘅嘢啦。即係其實你都有你自己嘅堅持嘅。咁但係我想知道你有冇試過有一次係你自己唔成功咁樣表達到自己嘅嘢，或者係你覺得有一次係覺得好受限制而表達唔到自己？暫時我冇，其實經直嗰次稍為有少少人哋疑問，喂，冇搞咁多嘢，會唔會將佢剪走咗？後尾我堅持我都過咗，我暫時未遇到咁大嘅抗衡，因為我同佢解釋咗，我話呢個只不過係一個黑色幽默嚟嘅啫。香港而家咁戾氣重重，咁幽默你都受唔到，咁即係更加冇機會玩㗎咯喎。咁後尾佢都接受咗，即係都 OK 咗，所以。而家有 bargaining power 少少，就係因為我始終都係一個認真嘅導演啦嚇，低微咁講啦，啲人都會 buy 嘅。咁如果係我一個無名嘅導演咧，你想講呢啲咧，我話俾你聽，死得好早啊，死得好快啊，唔使諗。所以呢個就係你建立咗一個自己嘅一個位置咗之後咧，或者一個叫做功能咗之後咧，有啲嘢係可以商量嘅，但係。譬如話紅 van，如果個老闆咧唔係一個香港有勇氣嘅老闆咧，可能呢個唔係今時嘅紅 van，應該咁講。但係我冇受到任何嘅即係為難啦。基本上即係都係生意人，希望係引起共鳴兼賣座。嗱，老老實實咁呢樣嘢咧，你如果你睇過喺現場睇過咧，啲反應聲係好好嘅。咁呢個如果喺導演嘅位置度，基本上已經做到㗎啦。但係問題就話能夠帶俾你幾多嘢，你感受到幾多嘢，你入咗腦幾多嘢咧？呢個係你嘅修行啦，同我已經無關㗎啦。我已經完成咗我個歷史任務啦。所以暫時嚟講，我未去到咁嘅阻攔，但係將來我唔夠膽講，或者我預告，譬如話，如果第二集嘅紅 van，我可能拍法又唔同喎，可能嚇死你喎，哇！咁就唔知啦，咁即係以後嘅事啦。但係我都好期待有呢個出現係點樣嘅。有冇其他人有問題喺嗰邊？係有幾位同學。係，你好啊，我想請問你之前都有提到，有時候自己想去拍出嚟嘅故仔，反而俾一啲即係醖釀好耐都未必可以好順利。咁你會唔會覺得係醖釀得耐咗，佢仲即係能夠成事嘅機會係會？你會覺得係因為醖釀得耐咗就會？成熟啊，定係話你會覺得有時候有啲嘢佢係唔拍就係有唔拍嘅理由？嗱，呢樣嘢好事多磨咧，我哋成語中其實有啲嘢咧，你好奇怪㗎嚇。譬如話，其實我第一次想自己去話晒事，sorry， 話晒事拍嘅戲咧，其實係香港荷里活。但係呢部當時唔係叫做香港荷里活，有個荷里活係叫做電話俱樂部。譬如嗰陣時第一次我拍，即係玩 Line 嗰陣時好興。但係嗰部戲咧，當時有投資者投資俾我嘅，但係咧我用 indie 嘅拍法，即係話全新人拍法，大家同意咗，好平200萬，咁應承咗，我又可能唔收錢，即係大家當投資拍。點知我寫完咗之後，突然間佢又話：喂，都係唔穩陣啊！新人做唔到啊，唔拍。一唔拍之後咧，我先至即激勵起，豈有此理！我唔求你啦，我就亂咁，我一定要拍一個我全部自己操縱嘅電影。嗱，香港製造咧，我冇儲到話10年嘅故仔，我冇嘅。我即刻諗一個，我要拍一個戲係點樣適合我，又點樣適合香港。咁呢個開始去諗嘅時候，咁我又綜合。我點樣令到呢個 local 電影有 universal 嘅感覺咧？即係有世界性啊！
咁我就喺度諗兒童電影、青少年電影、政治電影、社會電影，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呢啲嘅啫。咁當然，如果你拍得好，無論佢係咩電影，都可以 universal 嘅，可以咁講。當時我諗下，不如拍青少年電影啦。青少年電影其實第一次做導演嘅年青導演呢，通常都會拍自己最熟悉嘅嘢嘅。咁當時我又年青啦，咁梗係最適合我啦嚇。咁我就諗咗香港製造。嗱，呢個呢，可能係幾日就諗出嚟嘅喎。只要你有一個人物有一個故事，你就諗得出嚟。所以所謂嘅好多時你有心理準備或者已經做好嘅劇本開唔到，就往往就係因為呢個問題。但係我香港製造當時係成功咗之後呢，我拍去年櫻花特別多，流年飄飄，跟住我即刻拍細路祥，跟住我即刻拍我要拍香港荷里活。當時因為我拍細路祥嘅時候，成個嘢呢，成條操作嗰條線呢，係你嗰條流水作業咁，你就會覺得好順嘅喎，因為你成功咗。你拍完細路祥，我拍完細路祥，因為我喺大磡村揾靚仔揾 casting， 我覺得嗰個世界好正，我就決定拍香港荷里活，我就將個古仔擺喺嗰個大磡村度，令到嗰個世界更加明顯地貧與富。我當星河名居啊叫富啦嚇，中產啦嚇，住喺大磡村叫窮啦。其實住喺大磡村好鬼多係好有錢嘅，死唔肯走，等政府賠錢嘅。我話俾你聽。不過當然窮人就多啦。咁呢個好偶然性，將呢個古仔擺喺嗰陣時，我決定自己拍嗰陣時，你睇出到嚟成個世界又唔同咗。嗰個戲同我原本可能我就係擺西環啊嗰啲高嗰啲樓梯口嗰啲檔口做呢，嗰個 scope 係唔同咗。所以創作嘅美妙係好奇怪嘅，千祈唔好因為其實公寓入邊或者好多學生學電影都係有一個理由，就係話我冇錢拍啊，我都係拍實驗電影，拍一個短片。其實呢個錢呢少呢，我話俾你聽都可以拍電影，亦都可以拍一個好嘅電影。但係錢少呢，就一定拍唔到一個好巨製嘅電影，就咁簡單。千祈唔好揾呢個理由嚟同我講，即係我冇錢啊，我拍唔到咩好電影，即係呢個係錯嘅其實。好，頭先仲有一啲手㗎，而家可以，仲有冇其他問題？喺呢邊。You can ask in English, we translate for you. Hello, Mr. Chan. I would like to ask, what sort of challenges do you think new film directors will be facing in the market? Because we see censorship, we see competitiveness, we see that the market size is not that open because most of your films are in local industries. How do you think we can expand? How do you think you can expand as a director? 咁或者翻譯少少啦，就係年輕嘅導演即係面對而家呢個市場啦，咁點樣去發展或者即係行出佢第一步等等。嗱，第一步一定要自己即係有嘢，有説話要講，同埋嗱呢個好緊要啦。即係你自己如果冇嘢，好空白，好亂都唔緊要，好亂嘅意思即係咩啊？好後生都唔緊要啊？唔係咁，即係好陌生都唔緊要，技巧唔熟悉都唔緊要，只要有嘢想表達。咁當然電影太多元素夾埋一齊，因為佢有影像啊，有好多個人嘅personality 嘅一個involve 啊，加上你拍得好唔好睇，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even 你一個好簡單嘅故仔，如果你拍得好好睇咧，你就會容易成功。even 你有一個好好嘅故仔，你拍得唔好睇咧，我話俾你聽，你都死。所以最緊要令起人哋共鳴啦，一個好電影，你自己又好 enjoy 啦，觀眾又好 enjoy 就得㗎啦。有冇其他嘅問題？
在座有冇係想我自己做創作嘅人？係咯，創作。我諗你大學有冇媒體學分㗎嘛？有冇㗎？嚇？呢度有冇㗎？即係嗰啲有學翻。有嘅。呢度啲人求分求得好勁嘅。嚇，好唔好努係，力。其實唔係，其實我之前咧上嗰2個月舊年紅 van 嗰時我都上過嚟，唔知我幫邊個講個嘢咁先，又係其實都撞到好多年青人。其實呢幾個月我好多學院我都有啲討論會咧。其實最大個問題係年青人對創作，大家又好想去創作，但係又唔知由邊度開始。其實因為而家咧老老實實拍嘢其實真係好方便咗，好多機器又好，好多嘢真係好平。你用個Mark II Mark III 你就可以拍㗎啦。其實比以前我哋嗰個年代真係好方便。但係最大嘅問題就話因為你唔熟悉或者唔知點樣去入門咧，呢個係反而我覺得呢個都唔重要，重要係即係好似啱啱強調嗰樣嘢，其實拍每樣嘢都係要有啲嘢想話俾人聽，或者你要講你嘅angle， 或者你要講，譬如話，當然我哋所謂話有嘢講咧，你講得唔好睇都大鑊嘅，你唔係想講嘢就講嘢。所以我強調，如果你唔熟悉呢啲嘢都唔重要，睇多啲戲啦，睇多啲書啦。其實唔好睇到太多電話上面啲嘢啦，因為電話上面啲嘢過完就算㗎啦。我而家都發現都冇人睇書㗎，真係慘。睇書嗱，因為睇書點解呢？因為我當你20歲開始對呢個電影有興趣，但係你20歲嘅經歷呢，係補償唔到你拍一個好嘅作品嘅，好難嘅。除非你係好天才，咁當然都有，世界上都有發生過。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你要吸收人哋嘅嘢嘅時候，一定要偷人哋嘅嘢，偷人哋經歷，偷人哋嘅創作。但係呢個就係我啱所講，點樣將人哋嘅嘢變咗自己嘅嘢？呢個過程呢，當然係你自己嘅一個進化啦。如果你個進化唔夠向前嘅，咁就大鑊。所以我哋話點解人可怕唔係可怕喺你唔勤力，係可怕到你冇進步啊！呢個先至得人驚喎，係嘛？擺明俾你抄，你都唔識抄咁即係，咁啊唔使做啦。比較文學係可能好啲嘅，都你讀得比較文學。我咁樣同你哋教育唔制度有啲抵觸啊！唔會。其實咧即係或者我趁呢個機會賣下廣告啦，因為我哋有好多同學咧好宅㗎，佢情願喺屋企睇你 video 咧，佢未必會喺呢度出現嘅，尤其是寫嘢嗰啲嚇。咁樣我哋賣下廣告好唔好啊？因為咧陳果導演咧係將會同我哋。即係呢個University Artist Scheme 咧，會同我哋教一個劇本創作嘅課程㗎。咁樣就3月5號會截止嘅嚇。咁係跟陳果導演咧係有，我哋仲會有比較文學系咧就輔助大家去學寫劇本。咁就係1年級以上嘅同學嚇，由文學院嘅同學咧係有優先嘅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喺出邊就會有一啲單張，你攞翻去睇下啦，又或者係即跟住個 link 上網去留意。咁喺屋企宅宅地嘅同學咧，就睇到條片嘅時候咧，就快同埋收到 mass email 咧，就快啲去報啦。因為我哋會好嚴謹咁樣選擇學員嘅嚇。咁其實所以。即係好詭異嘅，我哋啲真係可能好想跟你讀嘅人，唔係一定會喺呢度出現嘅。呢個我明嘅，因為佢又喺好詭異嘅地方睇緊你。呢10年8年，我喺香港好多學院都出現過嘅討論，但係我發現香港年青人係比較含蓄啲嘅。國內今日翻晒屋企過年冇乜人問啊，通常國內啲應該係踴躍啲嘅。咁呢個就係有少少唔同，但係我覺得香港年青人。加油啊！唔好坐喺度齋坐啊，冇用噶，你唔夠人練噶。唔夠人練，即係你講，因為上次爾冬陞佢哋嚟講咧，而家係寫
寫字嘅人係即係文字有價喎。佢話而家大陸好多平台好需要好嘅故仔，好需要寫字嘅人，而家劇本有價啦咁。但係其實香港年青人係咪其實喺呢個方面真係有好多空間呢？定係點樣呢？其實空間咧係極少嘅，我可以咁講。反而咧係自己唔係空間極少嘅意思話，唔代表冇。其實最難嗰關咧，其實係自己能唔能夠堅持，因為堅持係幾難嘅。我都明，因為香港嗰個生活節奏又快啦，嘢又貴啦，樣樣都貴。如果你出嚟做嘢，你係即係賺嗰少少人工，你其實係好難去生存。呢個係唔同我哋以前初入行，成個社會仲係幾平均嘅時候，只要你勤力，你就好多。同埋嗰陣時個蓬勃性，令到你不停咁好多時一日走拍好多組戲，跟唔同嘅導演、跟唔同嘅編劇去學呢個過程。因為我做咁多年呢，我其實係一個冇學歷嘅人嚇。我見過好多有學歷嗰啲喺外國讀完電影翻嚟咧，捱唔到1個月，捱唔到3個月就走㗎啦。因為點解？唔平衡。嗱，國內有人最中意啦，不平衡。大佬，我讀完大學嚟又係拉電線，又係由頭開始做場記。你啊小學都未畢業，你又做副導演又做導演，唔平衡。你錯咗。你喺 LA 睇下啦，大把拉電線托住部機器嗰啲，全部係大學畢業嘅。當然嗰個社會已經形成咗呢種習慣性，可能我哋中國人太過 aggressive 得滯啦，或者叫做即係唔甘心啦嚇。讀完大學有使乜拉電線啊？大佬，凡事都有學習嘅過程，由低做起呢個過程，我話俾你聽，學嘅嘢多過我即刻俾個經理俾你做啊，係咪先？所以唔好怕呢個過程，但係當然呢個過程就好痛苦嘅啦，冇人話俾你聽。幾多年你可以成功？冇人話俾你聽，你幾時得？即係呢個係冇。因為好多年輕人即係一出嚟就想做導演編劇嘅，就唔肯做嗰啲。但係我記得王家衛都有講同一樣嘅説話，佢話我最錫嘅、最肉緊嘅嗰啲新進嘅人，我先至俾佢做場記，因為成出戲由頭至尾佢跟到一致，乜嘢佢都知。咁其實你都係有心帶年青人嘅，譬如我見你同心月，即係李心月咧，都係一個2012年 Fresh Wave 嘅得主啦嚇，而家都係跟緊你做嘢嘅喎 full time 喎，係咪？係啊。嚇咁其實你都好有心機帶年青人，咁講下其實即係如果其實你哋都會幾錫肯入行嘅人嘅，咁其實點樣會可以跟到你哋做嘢？而家其實唔係嘅，而家譬如而家最大嘅問題係咩咧？譬如話我而家同好多城市大學啦、浸會大學嗰啲 APA 讀電影課程嗰班人，好多人。其實每一年咧，每個班入邊有幾多入行咧，我通常都知。一班人譬如有40人，10個，唔係頭一年25個，做下咧。剩翻10個，即做下剩翻5個啊！呢5個如果肯堅持到落去 ，OK 啦，係咁樣嘅。點解呢？因為而家叻咗，啲年青人喺學校嘅時候，譬如讀導演科或者讀攝影科嗰班呢，基本上每個人拉個篋，得閒又拍下啲 doc 啊，得閒又幫佢拍下啲廣告仔啊，嗰啲巴士廣告啊，乜都拍。咁其實佢哋已經成為一種生存嘅技能。而呢種技能咧，佢唔靠你嗱，呢個 independent 啊，咩叫 independent 啊？自主啊，嗱，呢個 independent 我覺得害咗佢自己。點解咧？你喺學校1、2、3年都已經掌握咗點樣拍嘢，到畢業咗咧，佢唔肯出面跟任何嘅人、任何嘅劇組，佢樣嘢我哋自己做公司，自己去接廣告仔拍。呢樣嘢我就最反對嘅。唔該你嘥2年入一個你中意嘅電影組或者導演，你跟2年或者1年啦，我俾你呢個學習嘅過程呢，反而係你整體學校教嘅整體嚟嘅一個總分嚟嘅，因為嗰個係理論。當然個理論過程中而家都好容易拍嘢啦，但係真正拍電影係唔同你學院學嘅，所以大家都
大家都忽略咗一個叫做跟師嘅過程。以前我哋好興跟師傅噶嘛，而家呢個好傳統嘅名詞，而家越嚟越少啦，冇人跟乜鬼師啊跟，係嘛？所以但係咧，呢個係最可惜嘅，因為我哋學嘅嘢最多咧係其實係真係跟。當然你跟好嘅導演同跟渣嘅導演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你跟即係唔好嘅導演，即係學壞手勢啦，你翻唔到轉頭嘅。而家好多副導演升咗導演嗰啲咧，就係因為我哋睇到我哋嘅同行有好多係，喂，點解你拍極都係咁嘅咧？冇啊，我就係咁樣識拍，因為我以前嗰個都係咁。有啲甚至話，如果我師傅擺機器，我唔應該咁樣擺。唉，而家邊有規矩啊？你想點拍得啦？即係咁解。所以有啲嘢咧，你跟到唔同嘅人咧，你自然會學到唔同嘅，即係呢啲所謂嘅技巧啦。但係呢啲技巧往往你自己唔加入自己嘅獨立思考咧，我話俾你聽，你一樣死嘅啫。即係進入個工業裏邊學師啦，呢個係即係好難得嘅一個學習機會。而家好多年青人就放唔下身段冇做嘅一樣嘢啦。你意思係？我唔明嗰個過程係點樣，可能都有一兩個突然間好標青，一拍就可能成名嘅，所以但係都好難講。就算好叻咧，其實都甩漏多咯，因為其實。即係我做訪問啦，就問過都好多即係比較資深嘅各個唔同工種嘅人啦嚇。即係佢話而家好多人就甚至乎導演都好甩漏嘅嚇。咁係因為佢真係冇喺個工業嗰度紅褲仔 train 出嚟咁樣咯嚇。但係有啲學校其實又好難解釋嘅，有啲喺學校嗰陣時已經學得好勁。其實有啲人咧得就一定得嘅，佢唔係唔得。不過問題就話最邊緣嗰批最慘，即係話我又好似中意呢樣嘢，但係咧我學完咗之後，我又唔知點樣令到我自己，因為你知啦，呢個係一個嗱講得唔好聽，電影係名利場嚟㗎嚇。名利場你明咩意思啦？即係話咧，你既然搭咗去入呢個名利場，唔該你做到你最好，令到自己成名。你唔成名，你冇 bargaining power， 你真係好鬼慘㗎。唔係我感動啊，因為我把聲。所以名利場呢個命題咧係當然。人係好奇怪嘅，點解我唔哋可以平平淡淡過一世咧？咁唔該你冇入呢個名利場。係因為我見而家好多其他藝術媒體咧，都即係好似日本嘅年輕人一樣咧，開始多人願意去拜師嘅，甚至乎鬥木啊等等都。希望電影行業都係咁樣啦。咁有冇咧？仲有冇其他人想追問問題？最後機會㗎啦嚇，我收多2-3個問題。陳導你好，紅 van 都係一出有市場同埋好大迴響嘅本地製作。我記得嗰陣時都有啲討論嘅，係下集會唔會開拍咧，或者下集幾時可以開拍咧？咁喺而家一個合拍片當道嘅市場環境之下，我想聽聽有幾艱難去揾投資者去做一啲純本地製作，為香港而做嘅電影，亦都或者喺答之前祝你喺嚟緊嘅金像獎再下一城。我都好冷靜嘅呢樣嘢，我千祈冇嗱咁樣嘅睇你拍咩戲。如果你拍香港戲咧，紅 van 絕對揾唔到老闆嘅，因為太貴，同埋有政治性。我非常僥倖地 lucky 地揾到而家呢個老闆，甚至可能已經有人講：喂，下集唔好搞咁猛得唔得啊？即係嗰啲嘢，你明唔明？嗱，呢個就係香港電影萎縮嘅一個問題。所以咧，你因為學吳君如12金雞啊、咩金雞金鴨啊嗰啲咧，冇要大陸市場，我純玩盡佢。
呢個就係香港嘅可貴性。但係當然又唔可以持續全民去拍呢啲喎，全民拍呢啲咁即係搞到成個市場、成個社會咪更加混亂。即係咁啊，全部都係睇鹹戲啦。前幾年啫嘛，咩向西，跟住有幾部已經俾人話你哋香港搞乜嘢啊，全部都係呢啲戲。呢個唔使人哋講啦，你都唔需要，或者呢個市場係多樣化噶嘛，係咪先？所以咧嗰種嘅做法咧，係基本上係擺明係就唔要國內噶啦。同埋阿君如係行一個商業非常明星制度去做嘅，佢可以吹雞，可以揾好多人去客串。咁呢種咧係另一種。但係如果你老老實實拍一個400-500萬嘅咧，其實舊年香港都死咗好多部噶啦。不過問題就即係叫做都有人做，但係如果你做合拍咧，你就樣樣嘢要改咯。即係樣樣嘢呢樣唔拍得，嗰樣唔拍得，或者其實喺嗰個合拍制度下咧，有啲咧大陸嘅純大陸電影，仲其實有時大膽過合拍個條例嘅。一合拍咧，其實我舊年嘅經驗嚟嘅，有一個戲我做監製嘅 Sensor， 我哋初初就當係大陸即係題材，唔好有合拍嘅，咁就好快就通過。就通過之後，大家就話：咦，咁樣都唔夠喎，不如搞下啲合拍啦。即係通過咗大陸即係國內片嘅permit 之後，再搞一個合拍嘅時候咧，反而就多多為難啦。呢個唔要得，嗰樣唔要得。舊年其實中國成個戲最賣座嗰部叫做《心花怒放》，我就覺得幾好睇嘅。咁大陸都好賣，成10億，但係咧放完之後咧，跟住有人批評啦，好低俗啊！唉，呢個世界有乜所謂啦？咩戲都有噶嘛。即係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但係好在佢係放完之後先至激㗎啫。所以香港要搞合拍片其實唔係唔得。其實而家中港嘅關係搞到咁差咧，其實香港已經非常負面嘅喺上邊。即係我哋嘅司令好低嘅啫。譬如你而家照我分析啊，香港僅存嘅文化遺產只有警匪片嘅啫。而警匪片如果大陸要開放拍警匪片咧，咁你香港更加冇得做添。當然佢冇咁容易開放，因為上面太多條例，呢樣唔拍得過。所以香港僅有嘅文化遺產就係警匪片，其他冇㗎啦。係咯。哇！咁一錘定音法。陳導演嚇，頭先你講起嗰個即係茶館故事嗰度，即係令到國內好多即係電影界裏邊都好欣賞。我諗其中一個原因可能就係我估計係你走鋼線走得好叻啊！即係佢哋唔係你講出佢哋唔敢講嘅嘢，而係用一個好有鋼線嘅技巧咧，去講出咗佢哋想講嘅嘢嚇。咁我想順住呢樣嘢，因為呢條線去問一問就話，即係你身在其中。你自己感覺上喺即係胡錦濤嘅時代同埋而家習近平嘅時代，你覺得喺文化或者文藝電影呢方面，即係嗰個調控裏邊，你覺得邊個會係緊張啲嘅？哇，講到咁大啊，死啊！其實冇得估㗎喎，佢哋成日都捉唔到，即係叫做咩啊？因為你知啊，一個人當道嘅時候，你冇人黑底白字寫俾你嘅。譬如幾年前，色戒做完，我有一部戲，我就好想揾阿湯唯做，而湯唯睇完個劇本又幾中意，咁我就打電話問佢哋拍唔拍得，咁佢哋話你最好冇用佢啦。咁最好冇用佢嘅時候，佢又冇白底黑字寫話佢有咩問題。佢哋一落呢種人傳人嘅指令咧，其實真係冇人敢用噶啦。咁嗰年湯唯咪去咗英國讀書咯，喺橫掂都冇人揾佢咯。咁嗰個潛意識就基本上已經係落咗 order 話呢啲係得，呢啲係唔得嘅。所以你喺大陸拍，其實某啲程度上你話。唔知佢咩規矩，其實係知嘅。咁最大嘅不能反
黨，不能反國，不能色情。總之拍暴力鏡頭你唔好拍咁 close up 啦，歪歪地啦 ，close up 實剪嘅，因為佢覺得你暴力。但係你拍完咗就好睇之後，佢又唔剪嘅喎，有時好鬼衰喎。所以你又唔知嘅，佢冇一個條例寫明。總之係好難嘅，成日估下。譬如一個對白講他媽的，咁國內啲電影他媽的又得嘅喎，合拍片他媽的又唔得嘅喎，成日叫你 cut 嘅喎，所以係有啲難度。所以我其實唔中意 CEPA 呢條例嘅，即係當然 CEPA 令到有合拍片嘅誕生啦，但係問題亦都摧毀咗香港電影本身嗰個自由創作嘅精神。所以如果你想完全自由創作，拍本港片冇大陸市場就好搞啲，但係咧冇大陸市場，而家啲老闆都唔肯投㗎啦，基本上都難㗎啦。一係你自己先發達咗先，一係你老豆有錢。揣摩到點解係兩種唔同嘅人批啊，定係批合拍片個尺度點解要高一啲咧？呢樣嘢係又冇一種説法嘅，冇説法嘅。總之佢唔過就唔過啦。有時好好笑嗰啲批文嗰啲字寫嗰啲評語好好笑嘅。咁唔係，其實我都喺好大膽地喺某啲會度同啲即係領導提。話點解唔可以將香港變為美國嘅 New York， 將北京變成美國嘅 LA 呢？咁各有各拍，兩地之間互相交流，令到個電影更加即係進步啊，或者點樣？係冇人夠膽講呢個問題嘅，即係冇人夠膽講。即係你喺美國你都明 New York 咧，基本上係 independent 之地嚟。但係當然都有主流啦。你就 Woody Allen 啦。Woody Allen 你拍咩？你好都冇事啊。咁你互傳噶嘛，即係共同去將呢個電影。嗰隻電影雖然係一個軟勢力，呢個軟勢力其實某啲程度上影響好大嘅。譬如香港咁，你而家問香港人喺外國，你問啲外國人究竟香港有咩？其實我話俾你聽，都係記得香港電影嘅啫。你話香港時裝、香港 shopping 冇㗎啦，邊度會理你呢啲？香港喺邊度你都唔知，即係你明嘛？但係香港電影有人知，所以因為我哋去得太多即係影展咧，有時接觸啲人嗰陣時候咧，無厘頭地你都明，你即係好多 fans 對香港電影嗰種執着法咧，其實係令到你不敢想像嘅。其實。所以我覺得唯一嘅香港文化遺產咧，如果慢慢消失嘅話咧，呢個係幾可悲嘅。所以我唔知將來有冇得改變，難咯。不過大家都喺度努力緊，做得幾多嘅啫。其實好啦，最後一個機會啦，仲有冇問題？如果冇嘅呢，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個時間啦。咁有，好，俾你最後一個機會。陳導演你好，咁我都找緊時間，咁 test 係咁我都大膽問一個問題啦，就俾你頭先講嗰句問問題唔使本去啟發嘅，咁我大膽問一個唔使本嘅問題啦，就係即係我都好知道要聽先可以學到嘢入腦，咁所以我都將呢個問題留到最後先嚟到問，希望能夠即係我能夠聽到，能夠學到啦。咁就想請教即係你頭先提到年青人唔好就咁坐喺度啊，唔得啊，要把握啊咁樣。咁譬如時間呢一樣嘢，有時候曾經做過嘅一啲嘗試，喺嗰刻未必成功，但係之後攞翻出嚟又可能有新嘅意義。咁之所以話點解我呢個問題唔使本呢？因為冇可能即係問完個問題之後，直接得到個答案就去解答到話究竟時間用嚟做咩就有意義呢？即係亦都冇可能問除咗青少年應該用時間嚟做乜嘢呢？其他唔同年齡層嘅人又即係呢個時局之下，時間攞嚟做咩係會有意義呢？即係呢啲嘢冇可能一個答覆裏邊可以答到，所以我稱之為呢個問題係唔使本嘅問題。咁但係或者再轉一個問法就係，又或者係咁，即係你頭先都提到最緊要係有嘢去真係
即係有個原因而去做嘢嘅。所以我其實問呢個問題，亦都另一個原因就係都會有興趣想從你身上去學習啦。即係唔知道你會唔會近年係發覺原來有興趣將時間花喺邊度呢？即係唔一定係話鐵定知道呢樣嘢係有意義，但係想即係借呢個機會去了解下，會唔會時間其實可以係花喺邊度呢？係，多謝。呢個時間就其實你太早咁樣問㗎啦，因為青春咧就唔會問時間喺邊度，因為大把消費。你要過咗某一個年紀咧，你就會發覺我冇時間去消費嘅時候咧，你就緊張嘅。年青嗰陣時你唔覺呢個時間過去嘅係嘛？所以咧你可能早熟咗少少。所以但係唔緊要，其實我撞到無數嘅年青人，我 even 而家我都同無數嘅年青人合作嘅，做緊嘢嘅。咁有好多人當然都好想喺一個學習中或者叫做喺佢現在嗰個領域入邊，希望做到成功。但係追求成功咧，我覺得有時冇需要太急。雖然我話名利場你一定要成功就好做啲，呢個係好現實嘅一個冇辦法推翻嘅論點嚟㗎啦。你都可以做一個任何工種都可以做到最好嘅，但係名利場嘅問題就係話，如果你唔夠好咧，你下一步好難行。你 bargaining power 唔得，你講任何嘢冇人 buy 你嘅。所以而家如果你話想利用時間去學咧，冇嘢嘅。有時不需要用心地去在意點樣用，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追求一樣嘢咧，呢個堅持去追求係冇得轉軚就最好。因為好多時好多年青人，我當然中意做導演，我又中意做編劇，或者中意音樂，我又中意唱歌，又中意彈。即係你冇一個嘢係你自己好定落嚟，決定我一生要追求嘅話咧，呢個反而難，更加難。但係當然可能都有啲人成功過嘅，轉一轉軚就得嘅，可能我唔知啊。所以當然我可以咁講，你如果嘥咗一生去追求，都未必成功嘅時候都有，好慘。因為我哋做呢行我僥倖地都算係 OK 啦嚇。但係我見到好多，甚至佢年紀去到40歲以後咧，佢有啲人開始緊張㗎啦。即係覺得係喎，呢幾年我都追求唔到成功，我乜開始就 drop 嘅個人，開始向下行嘅，佢唔會再有精力去追求佢當年想要嘅嘢。咁呢種咧，我見得好多。但係你問我過去我未成功之前我點樣咧？譬如話我拍過2部港產片，我都算係好早期做導演㗎啦，其實。但係嗰陣時嘅早期，因為電影旺盛，只要你有翻咁上下嘅資歷或者叫做唔係太差，都有人神推鬼拱俾你去做嘅。但係俾你做咧，你千祈唔好自喜，因為呢種去做咧，可能拱你去死嘅啫，快啲死。因為快啲死就係話你做過呢2部導演，知道你得定唔得，你唔得咧，快啲轉行。呢個未必壞事啊。如果當年我唔堅持，咁我轉咗行，咁冇今日陳果咯，即係咁解。就當時我衰咗之後，我又覺得點解衰到咁貼咧？係咪我自己問題或者工業問題咧？我點解容納唔到呢個工業咧？我啲工業都做咗咁多年，所以係咪完全自己嘅錯或者人哋嘅錯咧？我都諗過。當然我都唔係一味去追求點樣成功，但係有時啲嘢你就係咁樣啦。你堅持，我冇走，我冇離場，我堅持死腳踏實地喺度死做爛做，而且其實我唔係俾人捧上去㗎。我真係發覺我唔自己拍自己嘅嘢咧，我就唔玩啦。係呢個決心之下，我先拍香港製造。如果我唔係拍香港製造，其實當時都有好多吸引嘅。嗱，嗰陣時阿 M 拍咩？阿黎明張愛玲嗰部叫咩啊？黎明同張愛玲嗰部喺上海半生緣嘅時候，阿 N 就揾我去幫佢做策劃嘅，喺上海拍。當時你知啦，我都好耐，即係我以前做副導已經識阿 N，我都好想同佢合作。
但係咧嗰下個吸引力好大，因為你始終都係明導啊嘛。你跟好嘅導演，你學嘅嘢你多過你跟10個渣導演啦，係咪先？咁變咗咧，我嗰下我真係哇好大吸引，我真係好大吸引。但係我諗咗幾日之後，我同阿 A 講話咧，對唔住啊，我諗如果我跟咗你之後，我嗰部拍唔到㗎啦。人就係咁樣，好奇怪嘅。神推鬼拱都有啦，或者你自己個磁場問題啦，又個世界又對你警告咗你，你唔做就冇㗎。好多原因撈埋一齊嘅時候，但係我發現，只要你自己好堅定地堅守某啲嘢嘅時候，當然我而家講係容易啦，你可以咁樣話我嘅。但係我真係話俾你聽，我嘅經驗就係講，係我唔拍，我唔做啦，我要拍我一部，我就咁樣拍咗出嚟啦。我寧願賺佢啲錢啊，啲錢幾好賺啊！當年，即係所以有啲嘢就係咁奇怪嘅，所以堅持係幾痛苦嘅，亦都係幾浪費青春嘅。但係好多時就係咁樣無辜辜俾你又捱過呢一關就 OK 㗎啦。但係任何一行都係咯，嗬，即係唔抌10年到落去累積唔到嘢嘅。係嘅，其實咩都係嘅。係唔係就係電影都係咁嘅？任何一個行業都係嘅。其實電影係最慘，冇人話俾你聽，你幾時得幾時唔得。譬如我求其講你一個職業，你喺Watsons 做售貨員，10年之後都做個主任或者經理啦啩。如果經理主任都做唔到咁，當然另計啦嚇。但係起碼你叫做經理。電影我捱咗10年，可能我都做唔到個導演。我做個導演，我做個渣導演，我真係冇面啦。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冇事啦，我就唔得啦。咁點啊？冇人話俾你聽，10年後你仲得唔得？喂，你10年後都做唔到，跟住人又老，錢又冇，咁點啊？好難㗎，呢個仲慘過你做售貨員啊！但係售貨員起碼你都去人哋叫你經理有啲主任啊，係咪啊？Winner take all 嚇，好咁樣其實時間真係到啦，咁樣好感激陳可導演嚟同我哋分享。咁我哋呢個計劃會繼續陸續有嚟嘅，希望大家繼續翻嚟同陳導演一齊學嘢。咁剩低嘅時間咧，我想請Gina McCarthy，Professor Gina McCarthy 可以同我哋一齊俾個紀念品你，好嗎？係咁樣，我哋呢度有一本，係啊，係我哋一定要行貨都要交嚇。咁樣我哋嚇。呢個書嚟。哦，書嚟嘅，好。多謝。